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又出嚟踩車啦，歡迎收睇另一集嘅 Man on Wheels。相信大家撳得入嚟睇呢一條片，都本身係對單車有興趣或者踩開公路車嘅。唔知道大家對公路車愛得有幾深呢？每一樣嘢都有佢嘅好處同壞處嘅。踩車嚟講，最唔中意邊一樣嘢呢？今日呢一集呢，就會同大家討論下呢一個問題。我之前呢已經問咗好多唔同嘅車友啦。大家嘅答案咧都離唔開唔中意喺冬天啊踩單車啊，好凍啊，手凍腳凍啊，大部分咧都係同天氣有關嘅。當中有幾個答案咧係幾特別下嘅，咁就同大家分享下啦。想問下你，踩單車嚟講，有邊一樣嘢係你最討厭啊？我諗風咯，即係你個意思係咪側邊嚟嗰啲風啊，對頭風嗰啲之類嗰啲咁啊？其實唔係嘅，我想講係空氣嘅阻力，你去得越快就越大阻力。OK， 咁又係嘅。如果你冇空氣嘅阻力呢，唔使點樣用力都可以踩得好快嘅，就等於我哋平時有人幫我哋破風嗰陣時，係可以慳好多力嘅。我試過踩喺啲 van 仔後面，嗰種感覺係非常之唔同嘅，簡直係唔使用力都去得好快可以。如果你返下工，好似我咁樣偷走出去或者走堂出去踩單車，就記得訂閱我哋呢個頻道，同埋撳埋個鐘仔，就唔會錯過下一次嘅 upload。踩單車嚟講，有啲乜嘢你係最討厭㗎？我見到今日你係踩緊一部 TT 嘅單車。我估你最唔中意就係爬坡。唔係啊，我好中意爬山嘅都。我對踩單車所有方面嘅嘢都好中意。唯一一樣嘢咧，就係冬天踩車嗰陣時咧，個鼻咧成日都會流鼻水嘅，咁會令到你單手咁樣撳住自己個鼻嘅一邊，然之後擤條鼻涕出嚟咯。個樣就唔係好斯文咯，一啲都唔似女仔人家。好似咁樣咯。Oh my god！ 我係第一次見到女仔咁樣擤鼻涕啊！我認真嘅真係。你一個大話精嚟嘅真係。Hello， 踩車嚟講，你最唔中意係邊一樣嘢？好多人都唔注意呢一方面嘅嘢，但係我最唔中意呢，應該話最驚就係令到我嘅聽覺受損啊！你知唔知咧？你踩單車嗰陣時嗰啲風聲咧，係可以令到你嘅聽覺受損嘅。俾個例子啊，譬如你嘅車速係做緊48 km 嘅，而你踩緊嘅對頭風咧就係有16 km 嘅速度，迎面咁撞埋嚟，咁夾埋咧就做到呢個64 km 嘅風速，造成嘅噪音咧就等於108 dB 嘅，即係分貝啦。個噪音就同地盤嗰啲打樁機係一樣嘅。雖然你唔係下下都去到咁快，但係咧，就算你踩得慢踩，走緊16 km 度咧，已經開始可以話係嘈噶啦。咁如果你個個禮拜都出車嘅，咁踩親都個零兩個鐘頭嘅，夾埋埋咧，都可以對你個聽覺造成一個傷害嘅。我見到你個頭盔帶咧係加咗幾塊嗰啲咁嘅，好似布質海綿咁嘅嘢，個用途係咪攞嚟隔音㗎？係啊，佢啲叫做貓耳朵啊，叫做真係有效㗎。我戴咗之後咧，我係好明顯可以聽其他車友講嘢清楚好多，同埋減少好多風聲啊，聽到好多嗰啲交通聲清楚好多嘅，真係又平啦。我喺上網買都係買咗10零20蚊一對啫嘛。呢個產品我極力推薦。OK， 我哋停埋咗一邊啦。頭先咧，我喺呢一個車友後面度爬坡嗰陣時咧，我就見到佢變速嗰陣時咧，就條鏈跳咗幾次啊，都係咁樣啊。跟住之後，我留意佢後面個變速器咧，嗰塊鐵咧係熬咗少少噶。咁我哋而家停埋一邊咧，就睇下架單車咩事啦。佢話咧，佢就未試過跌低嘅呢架單車。咁但係咧個面層咧好明顯係冇咗啲漆油啊，係刮花咗嘅，係見到。
唯一嘅可能性咧，就係佢擺架單車上架車嘅單車架嗰陣時咧，有機會唔小心，我諗開個車尾箱嗰時撞到啦，話唔定。我哋嘗試過用隻手屈翻佢直少少，但係驚太大力會整到更加爛，所以就繼續踩啦。等佢遲啲先攞去單車鋪俾人整啦。咁其實呢啲事情咧成日都發生㗎啦，單車故障。佢就講咗一句説話就話：A bad day on a bike is better than a good day in office。我非常之認同。OK， 咁入翻正題啦。我自己嚟講呢，我最唔中意一樣嘢呢，就係隻腳係保暖唔到啊。因為呢，就算零下呢，我隻腳都不停咁出汗嘅。跟住之後呢，一落大斜坡嗰陣時呢，啲風撞埋嚟嗰陣時呢，你隻腳本身濕咗，就會變得非常之凍嘅。係踩完車之後，啲腳趾呢係僵硬晒嘅。唔知道大家對踩單車最唔中意嘅一樣嘢係咩呢？不妨喺下面同大家分享下。希望你會中意呢一條短片啦，記得俾個 like、訂閱同埋分享。今日就講到咁多啦，多謝收睇，下次見。